有一日，我喺嫲嫲個花園度玩，個太陽好暖，嫲嫲就拎住一個大籃，準備剪菜去做晚餐。嫲嫲彎低腰嗰時，我覺得佢好似有啲辛苦，我就跑過去話：等我幫你啊！我就好專心聽嫲嫲講，得剪啲葉，唔好剪個框。最後我哋就收集到好多綠色嘅菜葉，幫到嫲嫲，令我覺得好驕傲。阿嫲嫲都好開心，我以後都要令到阿嫲嫲咁開心。